容祖兒暴風前夕飛上海遇意外，上網碰運氣成功登機，嚇到胃痛。容祖兒原定尋日飛上海，原本避過超強颱風華嘉莎來襲，但係佢尋日出發到機場嘅時候，因為一宗交通意外，令佢趕唔切班機。祖兒留言：尋日晏晝出發到機場，碰上附近撞車，佢架車喺離屋企5分鐘嘅路程，塞咗差唔多1個鐘，最後嚟唔切接佢，剛好有屋企人喺另一條路返屋企，媽媽就將佢安全送到去機場。當時已經趕唔切原來嘅班次，因為颱風將至，要等機位補上唔容易。喺等候之際，佢又上網碰運氣，發現咗有個其他航班唯一一個機位，佢二話不說就拎咗佢落嚟。不過佢上機之後仍然猶有餘悸，嚇到胃痛，但佢仍笑指呢個係華嘉莎俾佢嘅美好回憶，並希望大家一切小心保重。姚樂怡舊年跌蛋糕，今年生日打風，七魔女送返2個補數。姚樂怡今日52歲生日，撞正超強颱風華嘉莎襲港，幸得閨蜜團七魔女嘅佘詩曼、湯盈盈、周家慧、文仲嫻同埋梁靜琪提早同佢一齊迎壽辰，仲準備咗2個蛋糕慶祝。點解會有2個蛋糕？呢個嗰啲湯盈盈整嘅獎。阿佘話覺得係湯盈盈整跌，然後文仲嫻亦都被指係元兇，最後由梁靜琪話講真話，正係姚樂怡本人。由於發生跌蛋糕意外，今年補返1個俾佢。然後大合照嘅時候，湯盈盈一掌遮住壽星女塊面，眾姊妹齊展義氣為壽星女報仇，場面又再混亂一片。文仲嫻就留言表示明白生日先嚟打風嘅心情，因為佢生日都同風神委拍過。姚樂怡更勁有鳳凰華嘉莎陪。